Hello，各位，歡迎大家嚟睇我樂高嘅頻道啊！今次同大家講一個幾勵志嘅故事嘅，咁就係事緣我睇呢個星島頭條咧，就係講有一個90後嘅大學生，咁佢咧係用 BNO 嘅身份嚟咗英國，咁然之後咧佢就回流咗返香港喎。嗱咁其實你啲回流喎，會回流應該唔係勵志啊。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睇過嗰條片咧，就應該知道，因為佢其實喺英國咧就我諗生活咗應該2年到啦。因為 BNO 其實都係到而家都係4年到嘅時間啫，咁咧佢就喺上年嘅時間咧就翻咗去香港嘅，咁就發展自己一個嘅生意啊。咁佢咧就係喺呢一個香港仔街市嗰度咧開咗一個自己嘅檔口咧，就做賣豬肉、斬豬肉啊，就做呢一個肉類切割員。咁亦都好似係做得幾成功嘅，因為我睇嗰個訪問咧，佢而家個收入咧係非常之唔錯㗎，佢話有4萬幾蚊一個月嘅盈利啊，同埋咧好受街坊歡迎，特別係啲師奶，簡直就係新一代嘅師奶殺手啊！咁我亦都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有頭腦嘅人啊，同埋係醒目嚇、靚仔有型。點解有型嘅咧？就係因為佢本身係一個酒店嘅調酒師，佢其實用佢嘅身份嚟英國咧，其實應該都真係揾到食嘅。咁佢亦都真係揾到一份咧係佢自己做開嘅職業。咁但係咧佢就話因為有一啲文化上嘅差異啊，同埋係話有啲職場上嘅歧視，咁佢咧亦都會覺得英國咧唔係想象中咁好。咁其實佢冇講錯啊。其實英國咧喺我哋心目中咧，其實一向都唔係好好㗎。我哋其實最中意英國係咩咧？傳統上最中意就係英超啫嘛，最中意就係睇咩啊？曼聯啊、車仔、利物浦啊，中意睇球星啊嘛，係咪？碧咸、傑斯、林柏特嗰啲。咁其實英國嘅生活我哋從來都冇話咩嚮往嘅，係我哋好中意佢哋嘅文化、足球文化、音樂，係嘛？Beatles 啊，或者仲有好多現代嘅歌星，我哋都好中意嘅。咁但係你話喺嗰邊嘅生活，其實我哋基本上我相信都冇太多人係好嚮往嘅，從來都。咁只不過因為我哋香港以往同英國係好有淵源。咁就講翻呢一個後生仔啦。咁其實如果佢話90後，咁我相信以而家現時2025年為止，佢最多都係35歲，我相信都未夠添嚇。同埋因為25年都係啱啱而家係過咗3個月，咁如果30幾歲嚟講，其實係好後生嘅。坦白佢真係可以覺得英國唔啱，佢就回流咯。佢係 nothing to lose 嘅，佢可能就係英國嗰度即係嘥咗2年時間，咁但係佢又賺到好多人生嘅經驗，係別人冇嘅。同埋而家佢都好醒啊，佢開創咗一個佢從來可能都冇諗過自己係會做斬豬肉啊、賣豬肉嘅一個咁嘅叫做老闆仔。咁但係其實佢嘅成功唔係個個可以複製到嘅，因為其實香港嘅街市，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好多唔同各方面嘅報導咧，香港嘅街市其實係萎縮緊嘅。好多街市咧，就算係領展或者係房署翻新咗之後咧，個生意咧其實仲差過之前。好多租戶咧都係退租，同埋嗰個出租率咧係叫做未如理想，甚至乎係強差人意。好多時都係話第一年咧就有退租潮。咁咧咁啱得咁巧咧，我就查翻香港仔街市咧，原來就正正咧就係1年前咧就經過翻新，使咗4-5億，用咗18個月時間翻新。咁我相信咧呢個後生仔阿 Ray 啊。咁佢咧就啱啱就係新入去嘅租戶啦，咁而家做咗可能1年多，咁佢就站穩住腳。但我睇翻好多報道咧，就話個香港仔街市咧，其實之前都出現咗好多問題嘅，例如就係上年一個好強嘅颱風啦，8號颱風，咁咧佢就成個街市漏晒水啊、水浸啊，好似水務間咁樣嘅。咁 Channel C 都有報道過嘅。咁同埋咧就係話，亦都好快出現退租潮。咁但係1年之後可能有新嘅租戶進入啦、進駐啦，咁但係點都好，我哋都要咧為呢個 Ray 咧恭喜佢，佢係站穩住腳，同埋咧佢亦都喺社交媒體嗰度咧去宣傳啦，咁亦都得到好多師奶嘅叫做支持啦、擁戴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想講一樣嘢，其實喺香港做街市咧，其實一直以嚟咧都係咁難嘅，因為咧香港有好多係由集團式去壟斷嘅。我相信大家有聽過建華集團啦，咁呢啲集團其實佢旗下咧已經係溫緊一啲叫做香港街市嘅，成個場其實都係佢管理嘅。咁佢已經係好多個場啊擁有咗，咁但係香港仔街市應該就唔係佢管理嘅嚇，因為我睇翻嗰啲 video 啊，網上睇咧就唔係寫住香港街市呢個牌頭嘅，就咁叫做香港仔街市。因為香港街市咧係另一個品牌嚟嘅，係紅色個 logo 咁樣嘅，咁係好多個區都有嘅。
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叫做五豐行，我相信大家都識啦，師奶一定識。五豐行其實已經係壟斷咗香港嘅豬肉嘅零售批發市場嘅。咁若果佢好彩阿 Ray 呢個鋪頭喺呢個香港仔街市係未有遇到五豐行嘅話咧，咁就真係佢好彩啦。咁但係若果佢將來想擴充，譬如佢而家生意做得唔錯，佢想擴充喺其他場嘅話咧，我相信咧佢係好容易會遇到五豐行嘅呢個追擊夾擊啊！五豐行好犀利嘅，嗰陣時我都有去買餸落荃灣青衣，佢可以一條街咧有3、4間嘅咁變咗係佢夾雜住你嘅，你喺附近你同佢鬥咧係冇得鬥嘅，所以就即係如果佢站穩住一間咧，已經係好叻仔啦！喺現時今時今日咁嘅香港嘅街市嘅市道啊，我哋唔講零售，淨係講街市都已經萎縮緊啦，越嚟越少人煮餸，但係好多人咧，有啲人係會返大陸去買餸添，咁所以就話佢將來可唔可以發展到更加好，或者係可唔可以未來嗰5年能夠穩定咁發展咧？其實都係有個隱憂嘅，因為佢始終面對咧係好多大集團，除咗建華、五豐行，仲有其他集團嘅。咁但係講返英國都唔係話冇呢一個競爭嘅，係咪先？因為我哋同好多叫做英文流利嘅人。不論係白人又好，黑人又好，有好多都係本土生長，係英文好流利。坦白講，我哋叫做第一代 BNO 過嚟嘅係會輸蝕啲嘅。我哋基本上咧90%嘅人，我相信都可能接近90%或者80%都揾唔返自己嘅本行嘅。咁係嚟之前其實都預咗轉行㗎啦。其實大家係預咗嘅，只不過就係話我哋係希望我哋下一代會好啲咯。咁但係講返就係其實點解呢個 Ray 佢喺英國即係唔能夠話去可以生活到去攞埋個呢個入籍啊？點解唔等多少少時間啊？其實佢30零歲啫，咁佢就覺得唔想嘥時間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就聽翻佢嘅訪問入邊，佢講過有一啲嘢嘅，除咗就係話有工作上有啲覺得歧視之外啦，咁就係因為佢要交租啦，同埋佢話要搭車都好貴。咁我相信佢係冇揸車啦。咁佢冇講到佢係住喺邊度嘅，我相信佢喺英國嗰時可能都係住一啲好大嘅城市，例如 London 曼城咁樣，咁變咗咧就佢可能真係唔需要揸車嘅，去搭交通工具啦，同埋可以平啲啦。因為你買車咧，雖然養車係好容易嘅英國，咁但係咧，第一你買架車要錢啦，第二就係你嗰個其實每年嘅牌費咧，其實每年都加嘅喎。你個 No Claim Bonus 咧係完全冇用嘅，嗰個 NCB。喺英國咧，我發現 NCB 係唔會發生功效嘅。你累積咗2年，你諗住第3年會平啲咧，佢結果都係比上一年貴。咁呢個吹漲，咁呢個唔好講啦。咁講翻就係，因為佢話佢租貴、交通費貴，咁變咗就係佢好明顯佢係冇買樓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要承受呢個咧交租壓力，每一年都交租啦。甚至乎有可能佢搬屋嘅話咧，佢又要同好多潛在租客去爭一個租盤啦。咁呢個情況咧係發生喺好多人嘅身上㗎啦，不論係你係 BNO 又好，或者係其他，總之佢係新入嚟英國嘅人咧，其實都係不斷咁發生，甚至乎英國嘅 local 嘅人咧都係大家爭崩頭嘅。譬如我去代客睇樓咧，我都見好多。譬如我上個禮拜去代客睇樓，睇一個樓盤，咁其實已經晨早9點幾去睇，已經好早，我都唔係好想去。根本上9點幾咧，我就啱啱起身嘅啫，平時。咁去到啦。咁已經有2台客喺度等緊喎，2台都係咧已經係退休人士嚟嘅，有一個係教師係退休嘅，另外一個我睇佢年紀都係咁上下啦，都係50幾60歲，佢哋都係單身嘅，咁佢哋租一個2房嘅單位，咁即係話呢啲單位咧係好多人爭嘅一個單位，你2房喺香港我哋叫做住一家3、4口，喺英國咧係1、2個人住嘅咋，即係。一個人住咧都住2房㗎，700幾尺㗎，嗰成700尺嘅。咁講翻啦，就係因為佢阿 Ray 咧就冇買樓啦，咁可能佢資金唔係太鬆動啦，或者佢唔想即係隔山買牛啊，因為始終你初嚟你係冇得睇啊，咁佢租樓係一個穩陣嘅選擇嚟嘅，係啱嘅。只不過就係英國嘅租金大城市咧，真係每年都加得好犀利嘅，真係。絕對係好吃力嘅，呢個我絕對明白嘅。
咁所以佢就變成好大壓力。佢都話啦，佢每個月咧都冇乜錢剩，生活水平咧自然亦都唔會提升啦。你個人唔會開心嘅，你冇錢剩，又要擔心出年又會加租乜嘢都加嘅 council tax 又加啦，電話費又加啦，呢個電費咧又會加啦。咁所以係乜嘢都加嘅。咁坦白講，如果你計呢啲咧，香港咧係會可能真係輕鬆啲嘅。香港電費其實冇乜點樣加過，係咪？咁亦都冇 council tax 添啦，香港。咁但係就講翻咧，其實我哋大家喺英國生活咗咁耐嘅朋友，可能呢一刻你睇緊我嘅片嘅朋友，你都喺度英國，可能已經住咗超過3年啦。咁其實我相信好習慣英國嘅生活啦，因為始終就係英國係慢活啲嘅。雖然我哋生活慣係快，我哋喺呢度係比本地人係快啲，但係我哋都會稍為放慢翻㗎啦。住咗幾年，我哋係而家係開始 enjoy 緊啦，已經適應晒啦。任何一啲嘅唔滿意眼見覺得硬眼乜嘢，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會接納咗，用另一個角度嘅態度去睇。咁我哋真係習慣晒呢度嘅生活。咁第二咧就係咧間真係大好多，所以你話如果我哋可唔可以好似阿 Ray 咁樣翻返去生活咧？我相信好多人都未必真係，即係唔係話焗住你要去。即係假如大家諗下，假如你真係需要好似阿 Ray 咁翻去，哇！可能香港有一個好好嘅發展機會，你會唔會翻去？即係假如有個咁嘅前提先啦。咁我相信好多人都未必會，我都唔會，因為即係呢度地方住得又大咁多，舒服咁多。其實我哋香港日做嘢做為咗咩啫？都係為咗有一個好嘅環境，係咪？可以買間好啲嘅樓，環境好啲，然之後咧就可以俾下一代舒服啲。最好就可以咧出架車咁可以放假咧就同啲親戚朋友去玩下。咁其實呢一刻我相信大家喺英國已經好多人都已經 achieve 到可以做到啦。咁甚至乎係比想象中更加好啦。咁我知有啲人係直頭係可能有樓收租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可能就又換咗啲更加大嘅樓啊。咁其實係喺香港係好多時都係未能夠想像到嘅。喺英國呢度咧就相對容易達到好多。同埋就係話譬如英國啦，揸車出入啦，亦都係好多啦。因為香港我都有揸車嘅，即係揸到好猛嘅。即係我係其中一個 road rage 嚟嘅。香港嗰時真係好猛揸車，大家嗰啲司機態度唔好啦，亂咁 cut 線啦，係咪先？亂咁喺後邊推你啦，好多時亂切線啦，跟住咧成日就抄牌啦，日抄夜抄啦，半夜3、4點都嚟抄嘅，停車場咧就硬食，係咪？周圍你都覺得好大壓力嘅，揸車係好大壓力嘅。喺香港係，就算你泊停車場都唔係好受噶，係嗰啲所謂商場停車場全部啲地牢咧熱到死，即係諗起都嬲啊！真係一入到架車已經即刻成身濕晒㗎，真係。諗起咧都驚啊！所以你話如果我翻香港，我咁中意揸車嘅人，我都會唔會再揸車？喺香港真係好勞氣，真係唔想再影響自己個情緒之餘，仲要咧不斷咁樣跌錢嘅。喺香港揸車係不斷咁跌錢嘅。咁喺呢度咧就真係咧平一大橛。所以你話，如果你話真係有個，你話香港可能有啲揾錢嘅機會乜，我都唔會去諗。我唔知你又會唔會去？真係會去諗啦，我就覺得真係翻唔到轉頭嘅。喺呢度嘅生活，而家真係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我哋。即係而家BNO 喺呢度住定咗3年以上嘅人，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。咁咧就最後啦，就係話雖然咧喺英國咧係大家真係預咗揾唔翻香港嗰份人工啦，咁但係最主要就係頭先講翻就係英國嘅樓真係平好多。養車又真係平一大截，冇壓力，冇唔舒服嘅嘢出現嘅。呢度啲人揸車又好禮讓嘅，同埋呢度啲人咧，雖然你話佢有啲人話職場歧視咩都好啦，但係平時嘅話咧，其實佢有啲人都好客氣嘅。嗱，你唔好 expect 佢對你就係好 friendly、好熱情，絕對唔會嘅，絕對唔似我哋香港對外國人咁熱情嘅。咁但係咧佢同你相安無事，佢又唔會搞你嘅。個別有啲英格蘭嘅地方可能例外啦，可能有啲人係比較粗暴啲嘅，可能有啲人唔知係咪飲酒定係
即係特別中意嚟撩是鬥非嘅。咁但係喺蘇格蘭咧，我就真係冇遇過。好多人都係好客氣嘅。雖然咧佢同你唔會 friend 嘅，咁但係咧禮貌上咧都一定會同你打下招呼啊。行街見到會點下頭啊、微笑啊咁樣啦。但係你就唔好 expect 人哋會行多一步去點樣主動去 approach 你啊。就算喺公司都唔會有啲咩太多嘢講嘅。可能第一次會講下問下你喺邊度嚟啊，呢樣嗰樣嚟咗幾耐啊，乜嘢啊。跟住下一次見到佢都唔會再同你主動講任何嘢嘅。咁要明白啦，因為佢唔係對你係咁嘅，佢對翻佢哋自己本土人都係咁嘅。我見好多第一年做嘢咧，見佢哋好中意傾偈嘅喎。平時一有 break time 啊，一冇咩做，企度傾偈。咁跟住咧過咗一年咧，我嗰個人走咗，我問翻佢啊，嗰個人走咗喎，你有冇佢聯絡電話啊？佢原來冇嘅喎，佢哋唔會咧，好似我哋香港咁咧。可能我哋翻一份新工咧，第二個禮拜咧已經，我相信你已經有晒大部分同事嘅電話啊，甚至乎已經約過出去玩啊，或者收工出去食下飯。喺呢度係冇㗎，你見佢哋好 talkative，係一個好普通社交嘅嘢嚟嘅啫。佢覺得同你唔係朋友咧，佢甚至唔會攞你電話。就算有你電話，佢都唔會同你 WhatsApp 嘅。佢只係會同你咧 SMS send 信息嘅啫。WhatsApp 咧係真係要好 close 嘅人咧，佢哋先至會用 WhatsApp 嘅，係咁得意嘅，同我哋香港係好唔同嘅。咁所以我哋要喺呢度咧，不論你有買樓又好，冇買樓又好，你做緊咩工，定係做翻香港以前嗰啲職業都好，其實你都要預咗唔係咁容易揾到本地嘅朋友喎，除非你真係好主動去積極去認識佢哋嚇，去主動同佢哋 break the ice。咁唔係好多人做到，但係如果冇做到，亦都唔需要氣餒嚇，慢慢俾啲時間，同埋你亦都會識到自己，大家都係 BNO 嚟嘅人噶嘛嚇，咁所以亦都唔需要話為呢啲嘢影響自己嘅心情嚇。咁我就即係覺得阿 Ray 好叻嘅，即係佢咁樣翻到轉頭，佢都可以做到成功。咁但係其他人咧係可唔可以複製到咧？就絕對係一個問號。同埋阿 Ray 自己亦都係即係將佢面對街市呢方面咧，都有好多競爭，同埋好多人咧開始唔煮飯，越嚟越少人煮飯。所以點解就話啲街市好多鋪位係丟空咗喺度冇人租嘅？就算你裝修到幾靚都冇用，係越嚟越少人煮飯啊！咁所以就我都祝佢好運啦嚇。咁我亦都希望大家喺英國生活嘅朋友啦，咁好多我知道咧都係仲係租緊樓嘅，咁亦都係面對緊一啲可能會租金上升嘅壓力啦。咁亦都喺度諗緊幾時可以有自己一個嘅物業啊，或者工作上點樣可以再去提升啊。咁希望大家都努力啦，就唔好放棄，因為喺呢度要生活咧，其實就唔難嘅。但係你話可唔可以再上一層樓咧，就真係要大家出多啲努力啊，加一把勁。同埋我哋其實都嚟緊都係仲有幾個關要過嘅。第一就係要呢一個考英文試啦，然之後就攞個永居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要再入籍啦。咁喺呢段期間，我哋咧亦都要非常之規規矩矩，唔好咧犯任何嘅事，絕對唔可以有任何一啲嘅疏忽。揸車咧真係千祈唔好超速啊！一眼關七，去到邊都要小心咧，真係唔好同人嗌霎，甚至乎有啲人真係如果挑釁你，即係你寧願真係掉頭走嘅，千祈唔好同佢咧有任何嘅衝突，即係以免有咩事都好，就算佢打你先啊，你覺得佢係理虧啊，就係拗起上嚟咧，即係有啲任何灰色地帶咧，對你嚟講咧都唔係一個好處嚟嘅，即係千祈唔好牽涉到任何一個嘅刑事或者民事訴訟都唔好啊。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度咧真係要好小心。我哋而家其實暫時都仲係好似喺一個獨木橋咁樣行緊嘅，安安分分慢慢行咧係冇事嘅，但係萬一咧行快咗咧就會出事。咁喺呢度就真係希望大家互相去勉勵啦。咁大家咧就想講翻，如果有啲喺香港嘅朋友啊，係想過嚟英國，但係未揾到落腳點嘅，嗱咁你見到好似阿 Ray 呢個例子啦，佢因為就係未有呢一個買樓啊。咁如果你喺度咧就想揾一啲代睇樓服務啦，咁可以咧就揾我幫手嘅，我係專門負責咧 Glasgow 地區啦，同埋咧 Edinburgh 地區嘅，咁可以幫你去睇樓，同埋咧聯絡 agent 嘅嚇。咁買樓租樓都可以嘅，
絕對冇問題，隨你喜歡。咁咧有興趣咧就可以咧喺內文嗰度咧揾我嗰個聯繫方法啦。咁啊 Facebook 啊或者 IG 咧都可以聯絡我嘅。咁啊多謝各位支持啦嚇。咁咧希望大家咧有興趣咧就可以 follow我個頻道啦，俾個 like 啦。咁下次再會，再見。